田新地最高級嘅妓院啊！日本咁多情趣酒店有唔同主題嘅房間呢，可能都係源自於佢唔單止發光，佢仲我哋終於有紅肉色啊！伊庫華就係嗰個灰棕紅。而家咧，下一集咧，我哋就去飛田新地。不過我哋唔係去叫雞，我哋係去食 lunch 嘅。我哋轉眼間已經嚟到咗啦。點解飛田新地原來呢個咁龍神結界啊？嗰邊咧就係、男士們好嚮往嘅鳥亭啊！不過入去咧就唔拍啦，因為我驚連部機都俾人打爛埋，呢個人都俾人打爛埋。去到間餐廳先影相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頭先經飛田新地行緊過嚟嘅途中啦，一開頭入到去就係青春通咁樣啦，行過間鋪見到個女仔，原本咧佢就係咁樣揮手啦，同啲客人一見到咧我係女人咧，佢就即刻縮翻隻手。咁而其他嗰啲鋪頭咧，佢哋就其實喺門嘅側邊係有塊長鏡嘅，咁啊斜斜地對住條街，嗰啲媽媽神咧就可以睇到下一個嚟嘅係咩客人啦。佢見到啊下個嚟嘅係女人喎，咁嗰啲女仔咧就會個個咁樣遮住塊面唔俾你睇噶咯喎。咁而家我唔知係咪有啲咩新規矩唔俾女士睇啦，咁我見到咁嘅情況就唯有唔望啦，快快脆脆行過嚟食嘢呢一間餐廳算啦。我哋嚟呢度食 lunch。呢一間叫做八番嘅餐廳啊，原本佢唔係一間餐廳嚟㗎，而係一間飛田新地最高級嘅妓院啊。大概咧就建於1918年左右，即係日本嘅大正時期啦。但係去到1958年，日本政府咧就禁止賣春啦，所以呢一度咧就選擇轉型，成為咗一間餐廳，保留咗原有嘅結構同室內設計啊。喺外面睇咧，八番係一棟木造嘅2層建築，顏色就偏深，冇浮誇嘅裝飾嘅。呢一種風格咧就叫做大正浪漫風格啦。就即是喺日本傳統嘅和風建築嗰度加少量嘅西洋設計元素啊！呢一度呢，就被登錄係日本嘅有形文化財啊，亦即是我哋香港所講嘅歷史建築啦。因為呢一度嘅建築喺2戰嘅時間呢，就冇被轟炸，所以就保存得相當之完整啦。我哋約咗食12點半嘅，咁仲有少少時間剩。咁嗰邊呢就係妖怪通啊！而家呢，我就指揮阿 BB 行過去睇一圈啊，因為反正其實如果我去到佢哋都係遮面咧，我都係睇唔到咩樣。咁等佢翻嚟之後睇下佢有啲咩評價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 BB 消失咗好耐咯喎，唔通翻嚟啦？翻嚟啦！你覺得點啊？人哋嘅 wing chun 都有啲大啦，都靚我都，其實但係冇頭先嗰咁標誌，嗰啲係正常啲。佢嗰邊咧就有一啲就可能身材好啲嘅又有嘅，好好嗰啲係，咁有啲就年紀大啲嘅，但係大極可能都係望落樣可能40幾50歲咯，貴婦咁都有。但係有啲就好後生都有嘅，好似20零30歲。如果你要親切感啊，就平啲咧都可以㗎。青春通再靚啲。青春通嗰啲就唔係人類嚟㗎，你平時喺香港見唔到㗎。真係好靚嘅 AV 女優咁樣。我 AV 女優，佢因為佢打大燈又化下妝啊嘛。但青春通嗰邊咧，或者大街嗰邊咧，就可能會個樣標誌啲咯。我哋入去食嘢啦。我哋進入大門啊，就會發現個入口並唔係對正走廊㗎，咁你就唔會一眼睇晒成個空間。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高度重視客人私隱嘅設計嚟嘅。咁鞋呢，我哋就要擺入 locker 嗰度。我哋上2樓之前呢，就會經過一個叫陽明門嘅房間啊。呢度就係模仿日光東照宮陽明門設計嘅裝飾門嚟嘅。
上面呢一個裝飾呢，就叫做睡貓，而喺門嘅兩側呢，就總共有4隻獅子。因為呢個獅子嘅形象係由中國傳入啊，所以佢就叫做唐獅子啦。入到嚟呢一間房呢，就叫做日光之間，係一個豪華嘅等待室，專門俾客人接待或者等待用嘅，就凸顯客人身份嘅尊貴啊！呢度有好多華麗嘅裝飾，都係反映咗大正時期油廓建築嘅風格。天花板呢一幅哭泣嘅龍都係模仿日光東照宮。1樓呢度呢就有3間相連嘅大房啊，不過呢就過唔到去參觀啦。我哋食嘢嘅地方呢就係喺2樓嘅。上2樓條樓梯呢其實都有少少隱蔽嘅，咁樣就係為咗防止啲客人兜口兜面撞到會尷尬啊。上到嚟2樓啦，你會發現呢一度嘅私密性更加高啊，裝飾亦都更加集中啊。同1樓只有3間大房就唔同啦，2樓呢就 total 有14間房啊，每一間都係獨立嘅榻榻米房嚟嘅。仲有個特色呢，就係呢一度每間房嘅入口都係唔同嘅喎。即係例如呢一間房啦，咁佢就有個禪縫啊，個窗口又有個屋頂型設計咁啦。咁係因為咧每間房咧都有唔同嘅主題，對應翻個主題啊，門口個佈置咧亦都有所不同啊。可能日本咁多情趣酒店有唔同主題嘅房間呢，可能都係源自於嗰個年代嘅繼承啊。我哋嚟到呢一個位呢，左手邊呢就係中庭嘅位置啦。呢一個呢就係可以引自然光入屋啊，同埋增加私隱度。呢一間房門呢就更加可以體驗到大正浪漫風格，就有呢一個西式嘅玻璃同埋拱門雕刻。我哋間房呢，就唔係好大間嘅，呢度呢，每一台食客呢，就會有一間房啦。得得，我哋今日食嘅就係河豚喎，呢一個呢，就係攪勻去食嘅喎。頭先佢話河豚刺身就飲呢個汁食啦，河豚呢個就唔可以生食嘅，陣間個鍋滾咗之後呢，就抌落去個鍋嗰度。好大碟嘅蔬菜。魚皮啊，好爽口，好彈牙。你睇下幾薄，薄到透光噶，可以。好彈牙，好煙韌咯。因為口感嘅魚我第一次食喎。嘿，滾啦！我哋可以開始將我哋嘅河豚擺落去啦。唔知要烚幾耐先食得咧？我就覺得揼落去啲好似安全啲嘅。其實係內臟有毒啫，肉係冇毒嘅。佢頭先話卜卜卜卜卜咁樣食得啊嘛。嗰日頭條就係一個聽唔明日文嘅中國籍女子唔食呢個河豚中毒。食得啦！呢個就係河豚肉。好滑啊！佢做刺身嘅時候咧，就係好彈牙啦，好爽口啦。但係熟咗咧，好滑啊，好甜喎。佢咧個湯底只係昆布湯加清水啫嘛，都冇加啲乜嘢湯底。但係好甜喎，好滑啊！好食啊！魚骨
魚骨都攆埋啊，好食到。下一道菜就係呢個炸河豚，我以為係炸芋頭嚟嘅，佢就係炸魚柳咁樣。不過咧，平時我哋食嗰啲 fish and chips 咧，入邊嚿魚咪好腍嘅，呢嚿魚咧就係結實啲喎。但我哋個雜炊煮好咗啦，加埋啲葱啊同埋紫菜撈勻食嘅。最後咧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甜品啊，就係黑芝麻布丁。而家咧就係晚上嘅5點半啦。話係晚上，其實5點半都唔算晚上，但係咧呢度已經黑到變咗夜晚咁樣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今年10月先新開嘅 Teamlab Cafe， 呢度就係入口啦，有個牌寫住咗，咁就好隱蔽咁樣寫住 Teamlab。行過呢條詭秘嘅竹林深處人家，呢個位呢，如果係咁樣嘅狀態呢，係好唔適宜落雨嚟㗎，因為地下呢係泥路嚟㗎。如果你落雨嚟，就應該係成腳都係泥嘅行到。呢一度已經聽到有啲好悠揚嘅音樂。呢度日頭都有得預約嘅，日頭1節，夜晚1節咁樣啦。不過日頭呢，就冇我想睇嘅嘢啦。可以停留嘅時間係50分鐘。咁佢個名呢，就叫做 A Cafe in the Field of the Can-Can Factory。我哋入去啦。呢度呢，就可以由5點半留到6點20分。其實個環境就唔係好大喎，我見佢。咁佢都係主要都係有啲鏡啦，咁樣增加咗個空間感啦。台又得幾張嘅啫。望出去出邊，窗外面咧就種滿晒芒草啊！咁一直咧都會有啲燈光喺度由下而上咁樣掃下掃下。你望住佢嘅時候咧，望得耐咧，你就會覺得自己有種慢慢向下沉、向下沉，一個好舒服、好 chill、好 relax 嘅感覺。由於呢度都好靜啦，所以講嘢我都盡量細聲啲啦。呢個位係影個倒影嘅打卡位嚟嘅。咁呢度都有寫啦，入場時間咧係有50分鐘嘅。scan 呢個 QR code 咧，我哋可以嗌一杯飲品、一個甜品啦。呢度總共就有5款甜品俾你揀嘅，咁有蛋糕啦、雪糕啦、巴菲杯都有啦，但係巴菲杯咧就要額外加多1000yen啦。飲品咧都有酒精同無酒精可以選擇嘅。提提大家啦，呢一度咧網上預約咧，每一位都要俾咗錢先嘅，一位咧就係3300 yen。咁嚟到咧就可以揀一杯飲品同埋1份甜品。呢一張表咧就有佢日頭同夜晚有咩睇啦。日頭咧就係有個位有彩虹睇啦，同埋有草原睇咁樣嘅。我就覺得夜晚吸引啲啦，夜晚咧就可以有呢個有啲光影咯，同埋我想睇嗰個咧就係發光嘅水晶。我見到窗外面遠處嘅草原上面咧就係呢個發光水晶。一陣間咧食完嘢咧就埋去打卡。呢杯真係葡萄啦，呢杯咧就係提子味嘅，葡萄味咧就會甜啲啦，提子味咧就會清淡啲咯，真係葡萄美酒夜光杯。原來係無花果嚟㗎，佢比我想象中好食喎。即係通常咧啲咁賣弄兼明嘅咖啡咧，我以為佢嗰啲嘢食咧都會係好差好閪咁樣啦，但係唔係喎，佢唔甜啦，跟住嗰個皮咧係食到好香嘅牛油味咯。咁所有嘅甜味咧都係嚟自無花果乾天然嘅甜味，佢個味道係清淡得嚟咧，唔會漏唔會滯。
呢個係我 BB 嗌嗰份，佢專登留俾我拍片啦，佢唔識字，真係好好。望落咧就似係焦糖啦，加杏仁啦。咁拖肥咧，佢竟然唔係好甜嘅啫喎，佢同嗰啲 nuts 咧好夾啊個味，好香啊食落，即係食幾多都唔漏。呢度比我想象中出色，大家如果離開可以放心嚟食。不過咧嚟就有啲難啦，我哋都揸車先嚟到，如果公共交通工具可能就要行好遠咯，因為佢喺工廠區入面喎。不過好處咧就係佢應該唔難預約嘅，一個時段咧，我而家目測咧就應該可以有3-4台客左右啦。咁每台客咧中間都唔會坐得太密嘅，所以咧大家就唔使擔心人逼人啊，或者好嘈啊。我諗全場最嘈已經係我，雖然我講嘢講得咁細聲。食下咧，佢就俾咗呢個嘅地圖我哋啦，就係陣間嘅打卡地圖喎。咖啡就係喺呢度啦，咁陣間出咗去咧，咁就沿路一直行。呢度咧就係發光水晶嗰度喎，咁然之後呢度咧就出翻去，咁就冇回頭路噶啦。就出去啦，我哋出去啦。我哋就一齊漫步喺呢個芒草嘅世界。啲芒草未開，如果開咗會再靚啲。呢度咧嗰個範圍就唔係好大嘅。咁日頭咧有唔同嘢睇啦。哎呀，哇，仆街添！地下無啦啦有啲石頭喺度，仆街添。咁呢個位咧有條梯上去噶。如果日頭咧，你企上條梯嘅頂啦，望翻落嚟地下呢一度咧，就有機會見到彩虹喎。夜晚條路都有啲唔係好清，需要啲時間揾下路，或者跟住啲日本妹行。呢度望翻過去咧，後面嗰座建築物咧就係 Teamlab Cafe。我企喺呢度咧，望住啲草啲燈咧，不停咁樣向上浮咧，我有種個人向上飄嘅感覺喎。不過同樣啊，都係唔適合落雨嚟㗎，因為呢條路咧都係泥路嚟嘅。前面呢個咧就係另一個重點打卡位啊，係我嚟到呢度嘅另一個原因啊。呢度就係發光嘅水晶。好靚啊！佢唔單止發光，佢仲會變色添。睇完呢，都係喺呢個竹林深處人家度出翻去，全黑㗎喎，大癲！我覺得呢度個體驗呢，比我預期中好喎，因為我都係純粹見到 Flash 有人去咗，咁就 po 個相，咁我就有啲興趣啦，因為我哋 Teamlab 都幾喜歡嘅。咁但係呢，就會覺得，雖然交咗錢都好猶豫不決啊，因為呢Teamlab 啲展覽其實都係影相靚，現場睇唔靚咁樣啦，就好擔心會係咁樣啦。反而今次個 cafe 咧就調翻轉喎，現場睇啊、拍片啊就好靚啦，影相就麻麻地啦，可能真係太黑啊。我哋而家咧就走啦，翻酒店，然之後就去食晚飯啦。今晚帶我嚟食咩啊？呢間啦，呢間絲絲樂園豬之居，食豬肉㗎。呢個係好似唔係好似魚喎，感覺上有啲似以前食過嘅馬肉刺身。呢個咧，呢個魚？呢個面豬燈肉，面豬燈肉，咁深色嘅，好英文好大牛喎。
有陣好獨特嘅魚味。鯖魚肉，鯖魚肉，佢質地唔似魚喎。似牛啊嘛。係咯。咁佢係每年都有啲 quota 係做科研嘅，咁佢科研佢就會用呢個名義去捉一啲鯨魚翻嚟，咁你鯨魚之後翻嚟咧就會咁就咩？始終都要消耗嗰啲肉啊嘛，跟住佢可能會攞出去賣。味道就冇乜特別，試一次就夠咯。好似食翻平時啲刺身會好食啲。我哋終於有紅肉食啊！月之輪咧就係心口有個白色嗰個月亮嗰隻。係啦，就叫亞洲黑熊啊。呢個咧寫住咩肉啊？紅肉。伊菇華就係嗰個灰棕熊啊。着火添啊！呢個就係燒熊肉。啱啱先知咧，日本公布咗2025年嘅年度漢字，即係個熊字，呢個就係棕熊，有陣草青味喎，草青味，再加有陣脂肪味喎，好油嘅味道。啲肉咧就硬嘅、鞋嘅，亞洲黑熊啊，係咪即係熊本熊嗰隻？紅本嗰隻吉祥物，成塊嘢都係脂肪嚟嘅喎，啲肉咧就佔嗰細細忽嘅啫喎。哇！滴晒油，呢隻黑熊究竟食咗幾多？咁嗰啲脂肪就會多啲。好油，好油，有都食唔好。想脂肪呢碗咧就係熊骨做嘅湯嘅拉麵，有頭先好肥嗰個熊肉啊，好甜喎。第一啖飲落去咧，我就覺得似係普通豚骨湯，1秒之後咧就個後勁咧就超甜喎。我覺得人生有機會試下呢啲特別嘅肉咧，都係一種唔錯嘅體驗嚟㗎。即係有時你都唔驚食錯肉啊嘛。即係加明咁樣。你睇得太多電影啊你，會唔會俾人呃到啊嘛？你哋講呢個肉大幕，我之前食過唔係咁嘅喎。係啊。嚟到大阪嘅最後一日啦，今日最後一站，我哋就嚟到龜之瀨呢一度呢，睇一個山濱嘅歷史資料紀念館啊！龜之瀨歷史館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啦。嚟到呢度呢，就有個 tour 㗎，呢度就係呢一座山附近嘅範圍啦。呢個歷史資料室嘅地圖啊，參觀呢個導賞團呢，我哋就要攬呢一個牌。約咗呢個2點40分嘅導賞團啦，而家等夠鐘呢就可以入場噶啦。我哋嚟到應該係最後一站啦，咁呢度呢，就會有個光影 show。其實我相信呢啲人嚟到都係睇光影 show 噶，不過就順便聽埋個導賞團咁啦。聽完個 tour guide 講完一輪嘅講解之後呢，我哋又入去啦。因為呢地下呢鋪咗啲鐵皮啊，所以行路就勁大聲。呢一個位呢，就係山泥傾瀉個位喎，封住咗啦，而家俾啲山泥，哇，好壯觀啊呢個位！
突然之間就開始個光影 show 啦。そしてここは4万年以上もの間、地滑りが繰り返すその深層法。最長100メートルもの高さの巨大な杭が亀の巣の咁就睇完咗啦，呢一個嘅光影 show 呢，大概就有10分鐘左右啦。其實現場睇呢，真係幾好睇嘅喎，佢真係有種呢team lab 嘅感覺添啊。咁但係呢，如果想嚟睇呢個光影 show 呢，就首先就係好難嚟啦。其實現場嘅遊客呢，我見到全部都係日本人嚟嘅，咁我相信都好少會有外地遊客過嚟啦。咁其次呢，就係要睇呢個光影 show 之前呢，就要 join 佢個 tour， 聽佢講一大段呢度嘅歷史啊，呢度嘅工程啊，而家嘅發展啊咁樣啦。呢個 tour 呢，大概就有45分鐘啦，連埋呢個10分鐘嘅光影 show 啊。由於呢BB 呢都係工程佬啊，咁佢就覺得好有趣，好好睇喎。咁呢份就係佢嘅英文 PowerPoint 啦。咁如果嚟到睇呢，嚟到睇光影 show 咧，聽唔明佢講咩咧，都可以睇翻呢份 PowerPoint 啊。不過咧就好多都係講緊工程嘅嘢啦。我自己咧就冇乜耐性睇嘅，因為呢一啲好似以前做功課交嗰啲 PowerPoint 嘅感覺啊。但係咧佢都講解得好詳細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個團係相當之難 book 㗎。頭先你見到咧，呢度10幾個人咧已經係 full 咗㗎啦，成個團。咁啊，一日只有2團啦，仲要星期6日先有喎。即係日本人自己都好難 book 啊，我哋 book 到咧都算係好好彩㗎啦。其實都已經差唔多夠鐘去機場啦。咁我哋今次咧5日4夜咧，就總共去咗大阪啦、大阪近郊啦、伊勢啦、伊賀啦、松阪啦。大家睇完呢條影片咧，記得睇埋其他集數嘅影片啊！我哋呢度咧有探費啦，有食嘢啦，有郵差換水啦，都相當之豐富啊啲內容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咧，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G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